10蚊可以買到一份雞蛋仔，真係窮人一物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首先睇下呢間鋪頭同埋嗰個環境先。咁我哋嚟到呢間鋪頭啦，咁佢就叫雞蛋佬，喺佛街同埋花園街嘅轉角位嗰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佢有幾多人買先，生意都唔錯喎，有5個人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嘅原味10蚊嘅雞蛋仔啦。咁我而家就試食下先。好好食啊！佢咧不過我就嫌佢奶味重咗少少咯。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好濃烈嘅雞蛋味嘅。咁我而家就咬開個中心俾你睇下個餡係點先。呢隻咧就係比較佢係比較敷嘅。我就中意呢啲比較飽滿嘅，因為有啲咧可能係剩翻得一半啊，或者有啲係幾乎係空心，呢隻我覺得做得幾好嘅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呢間10蚊雞蛋仔，真係平靚正啊，性價比高到爆啊，真係抵到咧不得了。你哋有冇試過其他咁抵食嘅小食啊？快啲喺下面 comment 同我講啦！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好睇，記得幫手 like、share， 仲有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